嚟酒店呢個安裕辦咗入住之後啦，嚟呢個佢嘅餐廳咧，佢係任何時間都有一啲水果茶點俾你自助，你中意咩時間嚟食都得嘅。未見過呢隻水果，唔知乜嘢，睇睇。咁有一隻水果我又唔知乜嘢，呢隻我以為係葡萄，估計葡萄冇咁大嚿。咁咧呢隻當然我唔識啦，攞咗一嚿，攞咗一隻去試下。咁咧呢個番茄我知啦，咁啊攞一粒靚靚嘅紅卜卜，之後咧有葡萄，呢啲應該係真㗎，但係咧應該係冇本領攞出嚟食㗎啦。唔知呢個咪佛手果咁勁大巨型嘅佛手果。嗱有一隻喺東南亞呢個嘢叫做羅望子，做啲酸嘅食材係調味嚟嘅，但係佢擺喺度咧係俾我哋食嘅喎。就有啲堅果味，睇有啲堅果，睇我攞咗啲乜嘢？請睇嗱，呢幾樣特別嘅嘢都攞咗。